我次郎啦。咁咧呢條片咧就係講一個位置 Q 過關二穿三嘅。咁啊記得啦，咁啊訂閱咗我哋頻道先啦，咁訂閱咗先知我哋出片噶嘛。咁啊記得多支持我哋啦。咁啊我第一關咧我就會揀第三場4班1200嘅。咁點解咧？呢場馬咧其實就我好中意隻4號勁者先嘅。呢隻馬咧今季其實都見開始嚟了噶啦。咁啊233就係輸得唔遠嘅，但係嘅輸俾嘅對手，上次輸俾嘅對手咧，輸俾隻超強60啦，皇帝英明，咁都有啲好好嘅馬嚟嘅。咁今次都好彩啊，又抽翻個內檔啊4檔，咁我相信佢可以咧。跟前又得，自己放都得。我相信今場馬咧都未必會有好多塊馬放。咁我相信佢有個搏色位啊，好好跑嘅。咁第二隻咧，我就會揀翻隻2號嘅競馬一心啊。呢隻馬今季咧都長期勇銳噶啦，今季仲贏過添嘅。近2次咧都係衝翻嚟第3啊。咁其實個賽績係唔錯嘅。磅重就重嗰啲噶啦，133磅。咁就但係我就中意佢咩咧？就係今次換咗奧爾文呢個騎師，就跟住鬥志幾好嘅。咁一心同你搏馬噶啦。咁而且今次佢排個6檔，應該都係跟翻前少少啦。咁我就會揀埋隻2號啦，競馬一心嘅。到第二關啦，我會揀第8場嘅3班1200米。咁全馬第一隻馬咧，我就會揀翻隻2號嘅加州德志啊！呢隻馬咧，佢今季做過手術啦，咁其實都有上次都有提供佢嘅，但係就都係觀察嘅情況啦。咁就其實見佢上次放翻嚟咧，都係輸少少啫，個零馬位。咁即係叫話佢話俾佢聽，佢做手術咧應該 OK 啦。咁啊循序漸進又做翻啲功夫啦。其實呢隻馬幾勁嘅，上季咧係贏過6幾場嘅，咁就2場嘅，咁啊都係放翻嚟。咁而且對於對手都係一啲比較勁嘅對手，合夥奔馳啊，嘉應喝彩啊，都幾勁嘅。咁如果真係嗰個手術令到佢依家好翻晒啦，或者叫做冇乜問題啦，我相信今場咧又拍翻3檔啦，一出閘順利放的話咧，咁啊放下都可能喺度嘅。唯一就係擔心就係川河洞區喺嗰邊外邊拍佢啦，會唔會鬥搶咧？咁我相信唔會嘅，因為呢兩隻馬都知自己重磅咧，可能會選擇喺一齊咁慢放 keep 住喺前面。咁就希望佢有啲着數啦，排住耐少少難。咁就揀翻隻加州德志先嘅。第二隻咧，我會揀5號嘅無限美麗嘅。呢隻馬咧，今季咧都係啦，有幾次衝上嚟都係唔錯嘅。咁上次就明顯地再好啲啦。咁前一次就衝22秒3啊，好勁啊，好勁啦。咁上一次咧就輸俾隻有愛心特輸個鼻位嘅啫。咁即係證明隻馬咧嚟了。我相信今場咧仲換翻艾杜拿啦。艾杜拿今期同呢個卓漢咧都比較多啲合作，咁我覺得都可信嘅。咁就會揀翻隻5號嘅無限美麗。記得多支持我哋頻道啦，咪記得訂閱啦。咁就係啦，咁我哋先有動力再做多一篇嘅，因為都見到個增長都唔係太多啦，咁就係啦，其實冇乜心機做噶啦。再落去咁咧，都未必會再拍到片俾大家。咁希望啦，大家支持下啦，咁就係啦，記得訂閱啦，好，多謝晒先。